OK， 咁繼續睇下啲 integration 嘅題目啦。咁呢條係2016年 DSE M2 第10條啊。咁啊4 part， 我哋逐 part 去搞啊。咁啊 part A 我哋證明呢一抽嘢嘅。咁我哋通常嘅諗法就係由複雜嗰邊正向簡單嗰邊，由呢一邊正向呢一邊。咁啊，首先我哋不如觀察等號兩邊緊佢有咩唔同啊。嗱，呢度一樣嘅，呢度都一樣嘅。唯獨唔同咧就係 F 括弧入邊呢嚿嘢係唔一樣。咁啊有咩方法可以令到一樣咧？或者有冇方法可以將呢個咁嘅樣去簡化咧？嗱，好簡單，同我哋之前嗰兩條片嘅思路一樣嘅。你覺得邊嚿嘢樣衰，邊嚿嘢核突，你咪將對佢用 substitution 咯。咁所以 let t 等於 a 減 x， 咁 dt 就等於負 dx OK。咁當然啦，你用咗 substitution， 成個 integration 嗰個 upper limit 同 lower limit， 或者呢兩個 number 咧都會變嘅。咁啊，當 x 等於 a 嘅時候咧，咁 t 就等於0啦。當 x 等於0嘅時候咧 ，t 就等於 a 啦。咁所以我哋原本要搞嘅呢個 integral 咧，就變咗做咁嘅樣啦。咁根據呢個definite integral 嘅其中一啲屬性咧，其實就係話呢個負號其實係可以令到個 upper limit 同埋 lower limit 係調轉噶嘛。咁所以就變成咁嘅樣啦。咁跟住啊，嗱我計 definite integration 入邊咧，我哋最終計出嚟嘅答案係一個數字嚟嘅。換句話嚟講咧，你啲 variable 佢係 t 啊，定佢叫 t 啊，定叫 x 咧係冇影響嘅 ，which is 我係叫 dummy variable 啊。咁所以呢度我係將 t 變翻做 x 啦。咁啊最尾變成咁樣，咁啊出咗嚟啦。part A 就係咁做，咁啊只不過係用一個 substitution 嘅思想啫。喂，咁 part B 啊，叫我哋 prove 呢一抽嘢嘅。咁啊我亦都用翻 part A 嗰個思想咧，就係話由複雜嗰邊正向簡單嗰邊。咁啊，就咁睇落複雜嗰邊就當然係。咁啊，你話佢係咪好複雜咧？其實唔係嘅，因為如果你熟悉 logarithm 嗰啲特性的話咧，其實你又可以將佢化簡啊，或者係拆成咁嘅樣嘅。OK， 咁跟住點做落去咧？我哋咪諗下點樣用 part A 嗰個結論咯，係咪？嗱 ，part A 嘅結論係咁樣噶嘛，咁我哋點樣將佢套落去呢一度咧？嗱，我哋想要對翻位啫，咩對位咧？嗱，而家咧呢個 A 咧就擺到明係 power 式嚟噶啦，係咪？咁 f(x) 咁啊擺到明就係呢個 ln 一加 tangent x 啦，係咪？咁好啊，我哋對好位啦，根據 part A 咧呢一抽嘢咧就會變成，不如我哋再試下將佢簡化啦。我哋單獨睇 ln 入邊呢嚿嘢呢個餡，咁你將個1咧都通騰冇的話咧，咁成抽嘢就會變咗做，咁所以成嚿嘢呢個成嚿嘢就係等於就變咗做咁嘅樣啦。OK， 咁好啊。我用翻，咁我跟住啊，我哋咪用翻 logarithm 嗰個特性，將呢嚿嘢係爆開佢咯。OK， 咁我話大家 ln 2減 ln 2呢度就冇咗啦，咁所以結果咧就變，咁所以咧我就證明完啦啊，咁啊搞掂。咁都係即係手把眼見功夫啦。其實就係考慮一個 logarithm 嘅特性，同埋就係運用 part A 嘅資訊嘅啫，咁樣。E 啦 ，part C 啦，佢我哋 using B 咁啊，叫證明呢個嘢。OK， 嗱，首先 part C 叫我哋計呢嚿嘢嘛，佢同 part B 有咩關聯咧？咁根據 part B 咧，佢又話俾你聽呢個 integral 即係我哋 part C 要計嘅咧，其實等於呢一抽喎。咁你發現啦，如果你將呢兩個 integral 咧相加的話咧，咁呢個 ln 一加 tangent x 咧就可以抵消咗啦。咁啊，剩翻呢嚿嘢，咁就好易計啦。咁所以啦，我哋已經知點做啦，就咁樣啦，就好容易計到個答案啦。ln 2乘 pi over 8啦。咁睇下 part D 搞咩啦？咁啊 using integration by part， 咁啊叫佢哋 evaluate 呢一抽嘢嘅。
咁啊，其實都係手板眼見功夫，點解咧？首先呢個 secant square x， 你將佢抌去 D 後邊，咁係咪就即刻變咗做 D tangent x 係嘛 ？OK， 咁之後有咩特別啊？喂 ，D tangent x 其實佢唔係 D tangent x， 佢係 D tangent x 加一。OK， 咁跟住有咩特別啊？你見唔見到啊？分母咪有個一加 tangent x 喺度，咁所以佢又變咗 D ln 一加 tangent x。OK， 咁跟住啊，by part 咯咪可以，就係咁啦。喂，咁呢嚿嘢啊，呢嚿嘢好易計啊。喂，呢嚿嘢咪就係part C 我哋要計嗰個嘢 ，which is 就係等於派乘以 ln 2 over 8。咁所以你話係咪好？你話 part D 我係咪好難諗咧？我覺得其實係好明顯嘅。點解咧？你就係首先最容易觀察嘅嗰個位就係 secant square x dx， 佢其實係等於D tangent x。咁然後啊 D tangent x 其實等於 D tangent x 加一。咁跟住咪 by part 咯，咪可以。咁所以覺得係容易觀察嘅，我覺得係。咁呢個就係等於ln 2乘以 pi over 4。